喂，hello，又係我阿坡啊，又要講下呢個唔係河馬啦，係流馬車啊。不過同河馬都有關係嘅。咁啊，要講翻3月8號啦，流馬車終於追擊到河馬。因為我3月8號呢，整日呢都有嘢喺出邊做緊啊，咁所以翻到屋企已經好夜啦。咁啊，所以冇辦法第一時間去講呢個流馬車追擊河馬嘅事件啊。跟住落嚟嘅內容呢，就會拆解幾方面嘅，有關於法律方面啦，同埋河馬跟住有啲咩自我保護措施啊，同埋流馬車會唔會再追擊佢呢？嗱，好啦，節目開始之前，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免費訂閱介紹俾你朋友聽，同埋留言啦，唔該。相信好多網友都睇過其他頻道，同埋睇過流馬車辱罵阿河馬嗰個片段啊，2分幾鐘啊，不停係咁鬧啦，就係話佢阿可伯錢啊，搞到佢家破人亡啊。其實內容呢有啲即係嚴重咗嘅，不過大發人心啊，即係等阿流馬車等咗咁耐，終於又揾到呢隻河馬。咁啊，由呢個2月26號啊，等咗咁耐啦。初頭諗住流馬車係咪真係會追擊到河馬呢？諗住追擊唔到啦，係咪？唔係噃，終於揾到啦。佢就話揾咗佢3日3夜啦，究竟係唔係呢？都唔重要啊。起碼佢喺青田村呢，清順樓河馬樓下就直頭撞正阿河馬。咁啊之後就即刻鬧佢啦。第一句就話：河馬，我終於揾到你啦！咁之後河馬驚到呢，即刻掉頭走啦。第一時間就撳密碼入翻去 lift 大堂啊！咁啊，流馬車都喺度係咁鬧噶啦。之後呢，就走去另外一個門呢，喺嗰邊呢，趁啲人開門呢，亦都係咁鬧喎。咁其實未開門之前都不係咁鬧噶啦，直頭鬧到保安走過嚟呢，都喺度話佢幾句啦。咁始終流馬車都係話呢一個係公共地方啊，唔可以入去啊。佢都知道有分寸嘅，入去啊知道瀨嘢嘅，實俾人報警嘅。雖然流馬車鬧佢嘅內容呢，短短2分零鐘呢，其實都大發人心噶啦。因為之前嗰啲咩所謂佢嘅黑粉啊，就算點樣鬧佢呢，講嗰啲嘢呢，其實都即係唔可以令到阿河馬退讓半步咯。但係今次呢，就唔同啦，河馬遇正流馬車啊，即係河馬車合體啊。咁啊，今次呢，河馬就真係退讓半步啊，縮頭烏龜咁樣啊。咁喺尋日晏晝發生完呢件事之後呢，估計河馬夜晚係咪唔會出街做直播呢？但係就唔係喎，真係有出街做直播喎。咁呢隻河馬就話啦，如果呢個流馬車再嚟搞佢嘅話呢，佢真係會報警喎。嗱，報警係真係好啊，我哋淨係想睇好戲啊。因為呢件事呢，如果唔係要搞到上差館呢，基本上呢個流馬車呢，就係唔會停止去搞佢嘅。但係而家喺呢個層面咁睇呢，因為始終河馬呢有官司纏身啊，佢自己都有少少劣嘅。因為如果再報警啊，搞多啲案件出嚟呢，又要孭上身呢，其實佢自己都擔心㗎。同埋而家河馬距離3月17號要上庭嘅日子呢，就越嚟越近啦，佢自己都擔心㗎。咁越搞多啲嘢出嚟呢，其實對佢呢個官司呢，唔一定有好處㗎。嗱，咁講，如果河馬真係報警嘅話呢，咁警方係一定要做嘢㗎啦，一定會邀請阿流馬車返去警署協助調查㗎。咁自然呢一單事件啊，咁如果真係報警呢，警方只係會當係雜項處理嘅啫，又未去到打鬥啊，又唔係傷人啊。除非流馬車真係跟住落嚟呢，會做啲更激嘅行動啊。譬如流馬車覺得仲未玩夠，繼續要追擊河馬嘅，係會有啲過激嘅行為啊，甚至乎係騷擾到佢即係個人身安全嗰方面嘅問題啦，甚至乎有肢體衝突啊，或者流血事件啊。如果去到咁嚴重呢，其實我哋都唔想睇到嘅。但係如果真係發生嘅話，都無可避免嘅，因為始終流馬車佢已經案底累累嘅，佢唔介意嘅，即係佢衰多幾鑊呢都係咁樣嘅啫。對佢嚟講係冇乜分別嘅，因為佢係一個好食懶飛啦，白卡聯盟啦，又係一個精神科疾病嘅人啦。咁佢過往做咗好多嘢出嚟，例如一啲刑事案啦，咁佢都唔 care 噶啦。所以其實佢今次做下河馬呢，都係只係為咗香港人發聲嘅啫，睇唔過眼呢個河馬嗰啲衰格嘢啊。咁大家都知啦，過去嗰年幾2年河馬同慘伯啊，咁喺網絡上啊，或者係周街點樣鬧人啊，講粗口嘅嘢啊。譬如咁講啦，流馬車再次追擊河馬，河馬真係報警嘅話呢，報親警呢，咁呢件事呢，就警方要處理啦。咁一定呢會牽涉到呢一單案情嘅，邊單呢？就係3月17號啦。唔多唔少呢，警方嗰邊呢，一定有消息傳翻去 DOJ 律政嗰邊嘅。咁去唔去到陳官呢？唔一定啊。
咁要視乎3月17號上 court 嗰日呢，河馬係咪會自己又喺度講嘢呢？以前係講蘑菇啊，咩我好驚啊，我冤枉啊，今次就唔係講呢啲啦。可能呢，陳官有嘢問佢嘅時候呢，咁佢就喺度講啦，咁自己遭受人哋騷擾啦，咁先至要冇辦法要報警啊。因為始終3月17號呢係提訊過堂啦，咁只係好短時間嘅啫。其實陳官呢都唔會有咁多時間去聽佢喺度發瘋嘅，除非喺開庭前，陳官已經係聽過律政有啲意見俾佢嘅。咁去到呢一刻嘅，咁如果河馬真係驚到人身安全嘅問題，咁陳官有一個考慮就話，如果河馬你真係咁驚嘅話，就不如考慮啦，即時還押。咁你個人身安全咪冇咗咯，亦都唔需要考慮呢個流馬車繼續追擊佢啊。咁當然陳官當然唔知邊個係流馬車啦，咁都係聽律政嗰邊講嘅啫。都係舉例咁講啦，如果律政嗰邊真係同陳官係提及呢啲事嘅，咁原因點解呢？就係因為河馬唔聽陳官講嘛，陳官叫佢唔好上網噶嘛，眼不見為乾淨啊嘛，咁就係因為河馬不斷喺度做直播上網，咁先至有機會俾流馬車追擊到去，揾到佢個 location 喺邊度。如果佢唔上網嘅，聽陳官講，咪冇事發生咯。咁即係你揦着咗陳官啦，係咪啊？咁當然陳官用呢個法律嘅角度嚟睇呢，即時還押河馬就係可以減少呢香港市民對河馬嘅不滿啦，同埋甚至乎河馬唔會受到流馬車嘅追擊滋擾啊。如果呢件事喺3月17號真係會發生呢，即時被還押呢，咁之後河馬就全部煙飛灰滅啦。咁河馬就講咩3月17號上完 court 之後亦都會做直播嘅，咁就唔會啦。咁你又拜拜啦，入去呢個慢慢踎啦。如果排期真係唔可以排到半年嘅，照翻原本話11月嘅，咁就夏天熱到你好熱啊，冬天凍到你好凍啊，因為冬天得張氈俾你冚嘅咋，唔好以為冚棉胎啊。高床暖枕發夢啦河馬嗱，因為河馬尋晚直播呢就係咁講啦。如果流馬車再追擊佢呢，佢真係會報警啦。嗱，而家就係要估計流馬車跟住落嚟繼續會唔會追擊河馬呢？嗱，呢個可能性我其實估計呢係有成70% 嘅，因為流馬車呢個人呢就大家知啦，癲癲喪喪嘅。咁你話佢會唔會停止唔追擊呢個可能性好低咯。其實咁講流馬車基本上都未玩夠㗎。咁而家要睇睇呢，嚟緊呢幾日究竟流馬車會唔會繼續追擊河馬啦？咁如果真係會追擊嘅呢，而且河馬真係報警咁有好戲睇啦。一報警鬧到上差館呢，咁之後3月17號呢，就係預期咁樣，我估計會係一樣咯，即係警方呢係會通知律政，即係將啲消息唔多唔少都 pass 咗過去㗎啦。咁之後到時陳官係咪決定會還押呢？要取決於未來呢幾日究竟流馬車係咪繼續追擊河馬？咁追擊嘅程度係點樣呢？一定唔係話淨係鬧啦，你鬧咁簡單有咩用啫？淨係上次九記都30分鐘啦，今次鬧河馬係2分幾鐘嘅啫。譬如下次追擊河馬唔係屋企樓下嘅，喺大街大巷河馬真係冇咁快走得咁遠噶嘛，你知啦，人又矮又侏儒咁樣，腳又短，走都走得唔快啦，係咪先？咁樣起碼喺條街呢，隨時就會糾纏嘅時間呢，就唔係2分零鐘啦，會更長時間，舉例10分鐘都好啊，係咪10分鐘之後有啲嘢咩發生嘅唔知㗎，咁一報警嘅，咁大家有好戲睇㗎啦。咁就算你哋有冇聽開流馬車嗰啲嘢都好啦，咁講少少流馬車啦。咁不嬲佢之前呢，就已經係即係案底都累累㗎啦，風化案喺大陸呢又坐咗幾年監啦，咁喺香港亦都之前俾人判咗8個月監嘅，咁又試過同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啦，咁另外有一啲暴力案一啲風化案幾樣嘢都有㗎啦。咁流馬車玩 YouTube 呢，其實都超過有10年時間㗎。真係如果係咁講呢，老行尊即係隨時喺 YouTube 我哋睇開嗰啲頻道流馬車即係個經驗嘅時間可能仲長過人哋咁講真，有啲人可能玩咗呢個 YouTube 做 YouTuber 啦6、7年啦，咁流馬車反而其實係佢哋啲前輩添同埋佢做 YouTube 呢嗰啲言論比較大膽啦，講嘢作風真係好多爆粗咁所以點解佢琴日追擊河馬嗰條片呢？
就喺香港時間啊3月9號早上10點半左右呢，就係被逼下架喎。咁我睇到嗰個字眼呢，就係牽涉係有暴力嘅咁嘅成分啦。咁我就估計，通常咧呢啲下架呢 YouTube 嘅 AI 咧係咪偵測到呢？嗱，入邊咧只係一啲好普通嘅粗口啫，又未去到話一啲暴力到話要 S 啊乜嘢啊嗰啲，大家知啦嚇，唔方便講啊，因為始終 YouTube 而家嗰個 AI 咧偵測到好犀利噶，同埋而家 YT 嗰個制度上咧真係好嚴謹啊，唔方便講到咁白啊。如果流馬車呢條片都可以下架嘅話咧，嗱，我估計咧應該係有人幫阿河馬，或者係用阿河馬個 YouTube 嘅 account 啊，直頭同 YouTube 嗰邊投訴。就係話呢條片咧係滋擾佢個人嘅人身啦，咁啊呢啲咁嘅理由咧就要求 YouTube 下架嘅。咁但係 YouTube 點解會咁快審批咧？我都覺得好懷疑啦。我諗應該係 AI 嗰個功能咧幫手去即係去審核入邊個內容啊，究竟係咪即係牽涉有暴力啊或者色情啊呢啲咁嘅內容咧，先至會下架咯。嗱，可以幫阿河馬做申請投訴嘅人咧只有一個嘅啫，就係阿門咯。咁但係河馬之前話阿門咧精神不振啦，咁啊呢個阿門啊之前又話打算話去日本旅行噶嘛，咁啊而家呢一刻究竟喺香港啊，定係喺日本咧，定係精神不振咧？嗱，呢個都唔係重要啦，咁啊一定係有人啊幫阿河馬去 YT 度投訴噶啦，如果唔係冇理由呢條片咧會咁快下架嘅，因為我喺尋晚咧我都睇過阿流馬車呢條片嘅，咁其實尋晚我睇完咧，其實想即係開直播嘅，但係因為做完嗰個音樂會翻屋企咧，已經夜啦又攰啦，真係翻到嚟沖完涼真係瞓着咗啦。咁我聽完阿流馬車嗰條片，其實入邊都唔係好過分嘅嗰啲粗言穢語啫。咁啊，我相信係應該有人咧就係即係應該咧係用阿河馬個 account 咧就係同 YT 咧去投訴，呢一個係唯一嘅可能性啦。因為有跟開河馬呢單 case 嘅網友都大家知啦。嗱，河馬去 YT 個 account 咧，不嬲都揾阿門幫佢話開通盈利啊，即係填美國報稅表啊，連接銀行啊嘛。咁某君有去嘅 YT 嗰個密碼咧唔出奇嘅。咁之前咧都聽講過咧，其實阿河馬而家呢一個 YT 帳號咧，直頭係呢個鬼鼠屏幫佢開添㗎。嗱，鬼鼠屏識唔識搞咧？我相信未必識啊，應該係揾阿門嘅。咁啊，究竟有幾多人有啊河馬呢個 YT account 嘅即係嗰個 login name 同埋 password 咧？其實都估計阿門啦同埋鬼鼠屏啦呢兩個實有嘅。如果唔係點樣可以幫到河馬做咁多嘢啫？嗱，就算阿門去有晒嗰啲 login name password 咧，咁啊有時啲嘢要填表啊，始終都要咧出嚟嘅。咁啊點解要喺荃灣嗰間日本餐廳啫？咁啊始終有啲文件啊同埋嗰啲嘢要親身交俾佢睇噶嘛，係咪？而且河馬邊時有咁叻啊？咩識得 cap 圖啊、截幅圖俾阿門啊、阿平睇啊嗰啲唔識噶嘛？有好多時去死襯噶嘛，都係口講出嚟嘅。咁另外嗰啲嘢都要親身面對面嘅，咁啊先至可以俾到佢哋兩個幫手搞噶。好啦，咁講到嚟呢一度咧，最緊要一樣嘢，我哋熱切期待啊，就係跟住落嚟啊呢幾日，究竟阿流馬車會唔會繼續追擊河馬咧？咁嗰個機會率大唔大呢？會喺邊度出現呢？究竟有幾多次呢？嗱，熱切期待啊！如果真係會發生嘅話呢，河馬一報警呢，咁啊大鑊啦！咁啊一定呢會影響到佢3月17號上 court 嗰個俾陳官個印象啊！哎呀，咁啊真係河馬自己攞嚟衰啦！唔好開直播咪好咯，係咪？你開直播為咗賺錢課金，係咪？咁而家搞到你一身蟻啊！嗱，咁喺星期六嘅直播節目咧，都提及過啊，河馬喺呢個單車徑啦，同埋呢個地盤個出嗰個圍欄啊，即係個坡頂底咧，即係安全通道啊，嗰度做直播，究竟會唔會即係觸犯到啲咩規例啊或者法律咧？嗱，其實係有嘅，河馬已經觸犯咗一啲法律㗎啦。嗱，咁喺呢啲地方咧，譬如單車徑啦，其實都屬於呢一個咧政府場地嚟㗎嘛。咁啊，受呢個公眾衛生及市政條例嘅規管㗎。咁正式嚟講咧，佢係要申請嘅，同政府申請咧，先至可以喺呢一個公共場所啊，例如單車徑嗰度附近啦，甚至乎行人路啊，做一啲咁嘅所謂拍攝啦，或者係直播啊。即係譬如咁講啦，譬如電視台啊、
人哋電影公司啊要拍戲啊，咁啊譬如拍 MV 啊，咁喺路邊或者取景啊，呢啲全部都係同政府申請嘅，因為全部都係啲商業嘅活動嚟嘅。嗱，咁我記得咧禮拜六直播咧嗰日講過，就係話呢一個屬於叫做《公眾衛生及市政條例》嘅第132條啦。咁河馬已經係觸犯咗一啲政府嘅條例㗎啦。咁啊有關於例如啦滋擾公眾啦，咁啊其實呢啲好簡單嘅，譬如拍攝啦、阻礙行人啦、佔用公共空間啦，可能觸犯到一啲簡易治罪嘅條例㗎。咁其實好簡單㗎啦，即係如果網友喺街見到河馬係做直播嘅，報警就已經係可以搞掂咗河馬㗎啦。咁另外一條都曾經講過㗎啦，叫個人私隱啊。因為始終做拍攝啊，或者係即係唔多唔少有機會影到其他人個樣啊嘛。譬如有一次去搭港鐵出嚟呢，我咪有條片已經喺我節目登出嚟嘅，佢影到一位男士個樣啊，好清楚㗎。咁啊呢啲已經牽涉到個人私隱咯。咁但係我哋投訴呢就冇用嘅，一定要係當事人呢先至可以去投訴嘅。嗱，又舉例咁講啦，譬如我哋咁樣揸住部相機或者揸住個電話喺街度自拍或者同朋友影相，會唔會有問題呢？嗱，呢個其實唔會有問題嘅，係自己要自用嘅啫嘛，唔係商用啊嘛。但係有個問題呢，就係都係私隱條例啦，你會唔會影到或者拍到其他人呢？咁你自己要衡量一下啦。如果譬如自己係真係喺室外啊、公眾地方啊去做呢啲影相啦，或者係拍攝呢，自己要小心啲啦。好啦，咁講到嚟呢度呢，已經係節目尾聲啦。咁我哋就期待呢，究竟流馬車會唔會繼續追擊河馬？如果會嘅話，我哋就睇好戲啦。究竟會唔會報警呢？我哋又要等到其時會唔會發生啊？同埋究竟3月17號陳官會唔會將佢還押呢？哇！到其時有好戲睇啦。到時喺法庭度又唔知河馬又會亂咁講啲咩呢？真係講嚟講去，我哋覺得真係好多未知之數啊！好似好多謎底都仲未解開啊！好啦，咁節目已經講到嚟呢度係完畢㗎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頻道或者我嘅節目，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免費訂閱，介紹俾你朋友聽。咁啊訂閱之後呢，仲要記得揀全部。咁我有節目推出嘅時候呢，咁你哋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啦。同埋留言都好歡迎嘅。咁啊希望你哋多啲留言啦。咁啊我哋可以多啲互動啊嘛。好啦，咁啊呢一集就講到嚟呢度啦，咁我哋下次見，拜拜。